冰島係一個冰與火嘅國度，又堪稱世界上最壯麗同埋最獨特嘅自然景色。用11日嘅時間進行冰島環島遊，究竟呢5位年輕力壯嘅宅宅會帶我哋睇到咩嘅風景呢？請大家拭目以待。好，而家我哋就到咗冰島機場，而家我哋就揾緊路去我哋嘅租車公司。pick up 到你嘅咩車啊？30，頂佢！我本來2架30，跟住佢而家俾咗個 Kia Sportage 我，揸啲垃圾落車。OK， 而家出去。哇！喺邊啊？有車，而家揾到架車啦。哦！開車，而家我哋租到車，攞到條車匙啦，就揸住呢架咩？呢架係 Kia 嘅 Sportage， 揸啲垃圾落車。而家成幾點咧？6點幾，我哋就慢慢出發試下架車好唔好揸，因為 delay 咗，我哋去唔到 Sky 日觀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去 Airbnb check in， 跟住我哋就去呢個 Golden Circle。OK， 拜拜。1 hour later。好，我哋而家已經到咗 Airbnb 啦。揸咗9個字車，終於嚟到 Airbnb 啦。而家係朝頭早8點，但係你覺得係似夜晚8點啊？不過係朝頭早8點。乜？夜晚8點，11點先天光。我哋而家係朝頭早嘅10點鐘，終於等到有嘢開，有呢個超級市場開，我哋又落機，落機成5點幾，餓到而家都5個鐘啦，都未食早餐。呢就係冰島牌子，冰島嘅好出名國民咩？叫做國寶級嘅乳酪。國寶級乳酪，好多味喎。我哋要咩味好咧？Lactose free 嘅奶，你飲啊？係啊，啱啊，屙到爆喎，真係。邊個 lactose free 啊？我想點解咧？因為係硬係冇 lactose，因為 lactose。我哋都係要秉承呢個43 North Hills Terrace 嘅傳統，就係日日食牛扒。晚飯係要有牛扒。點牛扒嘅就唔係晚飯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而家喺呢個冰雪國度啊，好靚啊！真係。都唔係景點咧，有啲山、啲雪山真係已經靚到撲街。即係360度都咁靚。Matthew 架車鏟咗入雪，而家睇下可唔可以行翻出嚟，唔得嘅話就有幾個猛男嚟幫我哋手。而家到另一架冰島嘅人，由全家過咗嚟幫我哋睇下搞到架車整翻上去，真係有啲濕滯啊！結果我哋都係駛唔翻架車上路面，所以我哋聯絡咗拖車公司，等咗1個鐘。早晨，今日係冰島嘅第2日，我哋琴晚冇乜點樣影到去周圍玩嘅片段，係因為其實日照時間太短，佢去到4點幾，我哋4點幾去咗一個叫 Secret Lagoon 嘅地方度浸溫泉，跟住一浸完溫泉，其實已經天黑晒，又冇乜地方好去，佢哋啲鋪頭啊、啲景點，琴日係 Boxing Day，冇乜點開，所以我哋就浸完溫泉，跟住買咗啲餸就翻屋企食完飯，全部人都好似中1氧化碳毒咁樣昏迷晒，因為真係太攰，我哋搭通宵機都冇瞓過覺。今日嘅行程係去 Costco 去入貨啦，入翻可能2至3日嘅貨，
因為我哋即將就要離開呢個旅行雅末克啦。OK，thank you。佢係啲雙起啲波衫嗰啲啊，有紋眉，哇！利物浦喎，呢啲都係我愛隊嘅。Fernando Torres， 呢條 Costco 雞幾錢咧？係喎，加拿大13蚊咯，係嘛？好似係咦一樣價錢㗎，14個1499，即係14.99加字。要13蚊咩？係啊，差唔多13、14度，正一樣價錢。呢度係有壽司 ，Meanwhile 多倫多嘅 Costco 係要有壽司要去到呢個，好似係 Mississauga 嗰邊。呢只係六大支一平喎，佢嫌呢個罐裝唔夠多，好黐線喎。Pepsi 都係。而家我哋正式離開冰島，正式離開冰島嘅首都，出發去呢個維克鎮。Let's go！ Smoking on a back porch, cigarette in my mouth with a Marlboro. Oh, I wish we could have talked more. Yeah, I told you my name. 而家終於嚟到呢個，而家係晏晝㗎咯，係啊，晏晝12點，終於有火口湖啊，終於嚟到火山口。凍啊！好大嘅，而家慢慢行上呢個火山口嘅高處。哇！好難，哇！睇網㗎，哇！試一試，行嘅行，慢慢行咯。行到上嚟山頂，好乸攰。睇下我哋由嗰個位咋，慢慢行，冇兩架。終於上咗嚟啦！終於上咗嚟，成地都係冰，真係好難行啊！哇，正嘅！咁其實就咁揸車，左望右望都已經見到啲好靚嘅景。喺呢啲火山呢啲嘢就瀑布啊，火山就特別啲，要落車行下，周圍睇。好嘢！你撳翻。Selfridges 瀑布，呢個瀑布係喺由呢個 Selfridges 去到 Vic 嘅途中，我哋啱啱揸咗1個鐘車。我想講我哋啱啱俾咗錢去泊車啊，但係佢唔會噴飛嘅，即係記咗車牌number。水魚，超級水魚，記咗10，仲要基本上冇人會俾嘅。係咯，我哋見過泊車拍囉柚就行過嚟，根本冇人會俾。唔緊要，個景都值得嘅，都唔差嘅，超級壯觀。喂，有啲岩石再加埋水，跟住又有啲雪，有雪。嗰個成個構圖超級靚。Eyes closed, following me everywhere I go. Oh, I know that I get carried.
carried away, wrapped up in everything that you say. Never mind how hard I try. 呢個係維京 Wounds、Viking Wounds，呢啲就係呢 local 啲係local 織嘅羊毛衫。咩㗎？呢個係我本自傳啊！你本自傳買俾我啊？係咪因為同我講我都係 nothing？係啊，人生係虛無嘅。呢個啷啷有咩？呢個啷啷有啲幾條撲街嚟喺度話，喺度煮好飯嘅時候，你喺度搖呢個啷，就可以叫我哋食飯，就嗌佢食飯。但係個重點係搖耐咗，當我一搖啷啷，佢就會肚餓。呢個係我哋之後有機會嘅情況。喂 Lost in Iceland。結果一打係本地圖嘅，唔係 Thank you 通電話。睇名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而家喺邊度 lost？請救援隊有個 description，冇錯。勁似啲 AI gen 出嚟嘅。 AI 好明顯係 AI gen 出嚟。肌肉杯，你望下最隔離嗰個。就係嗰個。大家都知道咧，Thomas 最驚就係雀仔，所以我哋喺呢個 section 買咗其中一隻，買咗邊隻？買一隻烏鴉。烏鴉。喺北歐呢個神話入邊代表嘅係智慧，智慧。的確係好需要，自己好需要更加多嘅智慧。已經智慧永遠差唔多用唔到，差唔多用完。去到一個程度就會嫌多啦。係，當你開始參透世間萬，咁就可以擺喺 Thomas 嘅台頭。當 Thomas 做錯嘢，就可以擺喺佢台頭。哇！好驚啊，隻仔啊！好，而家我哋就去廁所，跟住就翻去架車度準備起程去 Airbnb 啦。會終於嚟到新嘅 Airbnb 啦，帶大家參觀下先。呢個係雙人房，兩張單人床，跟住之後呢度有個櫃，有個雪櫃，唔知點解有雪櫃，都係雙人床啦。跟住又係有個櫃，有個雪櫃喺度，但係哇個電視係有啲零幾年、2000年嗰啲電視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話説咧，我哋煮下飯用一個爐頭，佢都可以同我停電嘅，黐孖筋嘅。我哋頭先已經停咗一次㗎啦，就嗌一條友過嚟整，跟住同我講：哎呀，我哋呢條村係咁嘅，如果咧你用3個爐頭，佢就會跳掣㗎啦。黐線嘅真係。啊，仲有啊，多士爐啊，風筒啊，暖氣啊，呢啲咧如果用得太多都會跳掣㗎咁樣。跟住我嚇。佢咁我可以用幾多啊？2個好啦。咪我頭先用咗幾多個咧？2個。佢就跳咗啦。你明點解佢會突然間可以叫到個 worker 過嚟，仲要5分鐘咁快過到嚟？你就知係經常發生嘅事。應該係。睇下你。可以。誒，我落你落先。呢度咧就係 landlord 嘅房。landlord 房。跟住入邊就有，哇！部電視都新啲㗎噃。哦，係咪已經拍咗？我有燈，未有。有燈。有。好，即刻跳咗啊！我使唔使熄咗個爐嗰啲去啊？同我熄晒嘢佢，睇下有啲咩未熄。焗爐啊，焗爐嗰兩個掣同我扭起佢。喂。佢話呢條村嘅嗰個電咧，
嘅電壓非常之低，一用多啲電成條村都係咁。真係要點火把做維京人啊！喂，我拍得未啊？點啊？向上係嘛？應該有啦係嘛？有冇？逐樣上咯，好似啲法國菜咁。我明點解佢要擺啲 cereal 俾我哋啦，因為我哋煮唔到飯。佢哋係會停電，所以就先話，因為呢度就話呢個呢個係冰島人嘅諷刺。誒咩啊 fantastic breakfast 啊，因為個 breakfast 就喺個雪櫃入邊。唔係啊，喺呢度。啊 breakfast 係喺呢度啊，冇其他嘢食。好 fantastic 啊！你不如俾埋盒奶我，佢真係有盒奶㗎咪？佢俾咗一盒，佢有一盒係。佢都幾，佢真係剩翻一半咯，呢三盒我哋自己買嘅。係雪櫃入邊嘅呢一度，呢一度係我哋嘅。得上嚟嗰個係呢個係提供嘅。呢個係唔係提供添？我覺得佢應該係 man 落自己嘅係嘛？應該係佢啲員工冇人就會喺度煮。所以佢都熟能生巧，佢都自己停過幾次。哎呀，煮一個飯停過幾次添，跟住又要供落去搞。終於可以搞掂呢一餐，明明好簡單，但係我係辛苦大廚。